佢又唔要我咯。我話點解你唔要我？我話你做咩要離開我？總之我要走，我唔再同你一齊。我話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咁喊喎。佢好驚失去關詠荷。我唔得嘅，會死人嘅。即係其實夫婦更加需要講義氣啊嘛，因為你哋兩個由一開始走到去最尾嘅時候，如果你哋兩個都唔係義蓋雲天嘅，點樣可以大家走到最尾啊？係嘛？太太應該係我最好嘅朋友。其實我早幾日問過我太太，我你覺得我如果喺呢個時候瓜咗，你覺得啊，你會點樣諗你老公有咩遺憾咧？我話你不如你講俾我聽咁樣。咁佢話身高咁喎，咁我話身高呢啲嘢就唔係遺憾，呢啲係缺陷嚟嘅咁樣。人嘅生活總係緊張，總係壓力，或多或少情緒上受到影響，都其實已經係變得好正常嘅事。你哋唔使驚喎，其實個個成長都一樣。不過你而家過緊覺得即係好似困難啲，其實個個都係咁過嘅。你加油就得㗎啦。娛樂啪啪走，下集更精彩。